聽日做好俾我啊！嚇、但係呢份嘢唔係你嘅咩？叫你做就做啦，你知老細係我邊個㗎？我琴日叫你 send 嗰份 proposal，點解仲未 send 到過嚟我 email 嘅？聽日要交嘅喎，琴日 send 咗俾你嘅喎。係咪呢份啊？哦，係喎，點解喺你度嘅？嗰份 proposal 唔係我寫嘅咩？你講咩啊？呢份 proposal 係我寫㗎，個 email 名係我，點解係你啊？仲有啊 Yannis， 今日你做唔好份 proposal 咩？唔好走啦，順便幫我買埋杯咖啡翻嚟唔該。好。喂 ，Fanny，我今日要 OT 啊，佢唔同你食飯啊。唔緊要啦，你 OT 完之後打俾我，你出嚟緊嘢咯。 2,000 years later. 咪話你又做完啦？你落嚟啦，我喺樓下等緊你啦。點啊你排？煩啊，總之啲嘢咯。即係公司啲嘢又成日對俾我做，明明唔係我做嘅嘢，跟住公司個老細嘅親戚就係咁俾啲嘢我做咯。其實你都唔使限死一間公司做啦，起碼多啲人事同埋多啲環境啊嘛，你又唔係冇經驗。但係你知唔知佢依家係攞我份嘢，我做完嘅嘢，佢當佢自己嚟交喎。咁又咁順攤，我仲以為你就係依家公司做，咁我依家可以點啊？最好咪打硬佢咯，攞去做證啊嘛。你咁唔順攤，咁佢反嚟蝦你啦。嗱，咁我唔係想請你位路嘅，等你 quit 咗之後，咁咪轉嚟我公司咯。咁你依家阿媽日日都話想去環遊世界啦。好啦，我睇下點咯。老細，我唔做啦。做咩唔做？無端端嚇？尋日話你幾句啊？大公辭咗信過嚟，咩態度啊？嚇？做咩唔做？你日撚日俾咁撚多嘢我做啊，仲要我幫你個侄女做埋啊，係咪黐線㗎？仲有啊，份 proposal 你睇都唔睇啊，就話唔係我做嘅，你望下上面啦，有我個水印㗎，仲要幫你買咖啡喎，我唔做啦，拜拜。搞掂收工。咦，未夠鐘都可以收工㗎啦？係啊，我哋未夠鐘都可以收工㗎啦，我哋唔使開 OT 嘅喎。好，咁我都快啲做晒啲嘢先。係喎，星期日咧有冇 OT 㗎？我哋冇喎。我諗住星期日你做晒啲嘢快做。未做晒啲嘢，下個禮拜翻嚟做咪得咯。咁好啊！實施老細，搞掂，收工啦！係，我哋去食飯啦。好，Go！每個人都有壓力大嘅時候，舒緩壓力嘅方法有好多，同朋友傾訴，去下旅行，做自己鍾意做嘅嘢，放鬆下自己，咁我哋先可以行更長嘅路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幫到你或者幫到你嘅朋友，咁你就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。如果你有其他舒緩壓力嘅好方法，歡迎喺留言話俾我哋知。拜拜。